停止充电，已充电0小时23分钟，耗电2.73度。Hello， 大家好，歡迎嚟到我嘅頻道。中意我影片嘅朋友記得訂閱我嘅頻道啊！咁之前嘅影片咧同大家講過啦，依家我就搬離深圳嚇，搬去下一個嘅地方。依家咧自己有車嚇，所以咧就時間又唔係好急，所以咧得閒嘅就開始自己用自己架車螞蟻搬家咁樣搬過去。今日咧就係第二日㗎啦，即係咧，尋日就揸車螞蟻搬家，咁之後咧，尋日都有拍攝嘅工作，咁之後咧再翻到嚟呢一度咧，咁再搬嘢上嚟咧，其實咧都夜晚啦，依家第二日，今日咧同大家睇下我嚟緊住嘅嗰個地方係啦，但係咧亦都拍定針同大家講嘅呢一條片咧，應該係比較混亂嘅，係啦，因為你睇到啦，好多唔係好多，係所有嘢都搬過嚟都未拆嘅，係比較混亂，同埋有啲位咧應該係比較污糟嘅，咁就同大家講定先咁樣嚇，係邊一度咧？呢一度咁就係、佢就唔係話香港人熱門居住嗰啲地點嚟嘅，咁就係惠州大亞灣嘅一個小區，咁就以我所知啦，喺幾多年前，當時嗰種吹風嘅講法咧，就話臨近深圳呢個區域咧，咁就未來嗰啲深圳嘅地鐵就會開到嚟呢一度噶啦，連接兩個城市噶啦嚇。去到今時今日咧，以我所知咧，就睇唔到任何嘅地鐵嘅，OK？咁所以咧，大家如果買樓嘅時候都要小心，OK？另外咧，呢間屋咧係一間叫做細三房啦，係啦，咁就一個洗手間，大中細房咁樣嘅。好，咁呢一度咧就係有個露台位嘅，不過大家睇到啦，就非常非常多塵啊，我哋洗衣機鋪晒塵，就非常之污糟啊，就等清潔啦嚇，就得閒要清潔咗佢。咁就洗上面啲曬衫嘅衣架都好污糟啦，好耐都冇人啦。等住大清潔呢一度咧就應該要換晒佢噶啦。咁然之後咧就係個廳嘅位置啦。咁呢一度咧就有個 sofa， 咁 sofa 咧係2米長嘅，係啦，我記得係我買嘅2米長。呢一度咧就分享一下我自己嗰種使用體驗。我一開始咧搬嚟內地，咁呢間屋對我嚟講咧都好大啦。咁我當時咧係買嗰啲貴妃椅嗰種 sofa， 即係有邊位咧有個特別長俾你攞嚟攤喺度嗰啲咧。咁但係咧我就發覺呢一間屋咧就唔適合買貴妃椅嗰種 sofa， 因為咧當你真係有個貴妃椅啦，咁佢佔咗大概嚟到呢一度，即係話咧你嗰個露台嘅位原本係兩邊都可以打開，你就會有一邊咧好唔方便。咁你每日可能出去曬衫嘅時候，你就要就住個位行出去，咁導致到其實咧就唔應該嘅。呢間屋咧嘅空間實際上係唔應該買貴妃椅嗰種 sofa 嘅，買呢種普通嘅 sofa 係最 fit 嘅。咁呢張 sofa 都係正常嘅，但係我都諗住會換㗎啦。點解咧？因為我就諗住換嗰種 sofa 床，即係拉出嚟可以變成一張床嗰啲，可能屋企人有機會過嚟住，咁就可能唔夠位啊，咁所以咧佢要變成 sofa 床，係啦。電視啦，亦都好建議大家嘅嚟到內地咧，空間大咗好多。咁我自己覺得咧，買一部大部嘅電視咧，係真係幾好嘅。咁Simon呢一部咧，其實都算係平嘢啦，紅米嘅。2-3年前唔係好記得啦，就雙11買嘅，
當時好似2000出頭咁樣，咁70寸係啦，最主要係70寸啊，大嘅電視咧個觀感係真係舒服好多嘅。咁攞嚟玩 PS5 啊，係嘛？咁啊都好靚嘅。咁啊有時候正版嗰啲平台俾錢睇電影啊咁樣，咁呢度都係 OK 好嘅。呢個特別推薦大家嘅，唔係話買呢一部，而係可以選擇一部大部啲嘅電視啊，真係好嘅。類似電視櫃啦嚇，咁其實佢唔係電視櫃嚟嘅，係我有間房買衣櫃，咁然之後咧個衣櫃我買咗頂櫃，個頂櫃即係上面再額外多一層，咁佢就諗住可能我當時諗住冬天擺棉胎之類嗰啲啦，咁但係後尾發現咧我買咗咧咁。佢頂櫃咧頂住咗部冷氣，擺唔到，我就攞咗嚟做呢個電視櫃，咁其實都冇乜分別啊。電視櫃上面可以擺嘢，咁啊下面係儲物空間，完全一模一樣嘅，係啦。咁可能佢厚少少啦，都係少少嘅啫嚇。咁但係就內地有空間冇問題，係啦。然之後咧就係拉車仔啊，嚟內地生活咧，我都建議係買部拉車仔嘅，即係類似呢一種啦嚇。咁點解咧？因為你喺內地生活得耐啦，一定會覺得嗰個網購啊，不論你咩淘寶、拼多多啊、京東啦，買嘢咧都係抵過線下買好多啊。咁你就越買越多呢啲網購。咁你有部拉車仔咧，就你買得多嘅時候，就直接一嘢拉架車去嗰啲菜鳥驛站嗰度，咁啊就拉你買翻嚟嗰啲嘢，咁就方便好多啦。啊，同埋有時候你有啲重嘅物件，咁你都拉車仔都係方便好多嘅。然之後咧都講下我自己嘅嗰啲生活習慣啦。咁呢一度咧個邊位啦，啊邊位其實係有部電腦嘅。啊，一部大嘅電腦，咁呢部電腦咧，咁當然啦，呢部性能就好強嘅3080係嘛？啊，Simon 打機完全冇問題 ，OK。咁你喺內地，喂有部大電視之後駁部電腦，咁啊好多時候我哋會話，上網啊點樣解決啊各種嘢，咁我就電腦度解決咯。咁啊直接就可以用啲方法好簡單就可以上到出邊嘅網睇 YouTube 又好，睇其他網站又好啊，甚至乎唔一定話係出邊嘅網站啊。咁你話內地嘅網站，我純粹就俾錢買個 VIP 睇電影，我都係用電腦嘅，係啦。咁呢度咧又嗲兩句咯喎。呢啲電視啦，咁就叫智能電視啦，係咪？咁可能有人會講，喂，嗰啲智能電視都可以登錄嗰啲咩影視平台啊，都可以睇電影嘅喎。咁我就提醒大家啦，我所理解下嚇，可能咁啱我睇開嗰啲啦。有好多時候咧，你一部手機入面，你個平台你買咗 VIP， 你手機嗰個 VIP 係唔等於你喺電視嗰個生態入邊嗰個 VIP， 同一個平台。佢哋係分開計算，你要獨立再俾啲錢嘅，即係我覺得佢哋根本就係想賺你2次錢嘅啫。但係咧，以我嘅經驗咧，大多數手機登錄嘅嗰啲 VIP， 你喺電腦係可以就咁登錄嘅。咁所以咧，你如果睇嗰啲乜乜平台各種咧，俾錢買正版啊嗰啲咧多咧，直接用電腦搞掂。係啦，呢個就係我選擇用電腦嘅各種因素，上網啊。睇電影啊、VIP 啊、打機啊，一嘢搞掂啊！咁啊，先講呢一邊啦，有啲奇怪係嘛？有啲類似辦公台咁樣嘅嘢咧，有啲電腦喺度咁樣。咁之前咧曾經係試過請人嘅啊，不過咧就 Simon 能力有限啊，就冇做得幾好，咁就解散晒㗎啦，公司都註銷埋㗎啦。啊，咁就應該唔要㗎啦，即係唔呢啲電腦啊，就擺喺雜物房咁樣咯。咁啊，有一部55寸貴啲嘅電視，一開始咧就唔識得買大部嘅電視，買部55寸呢部咧都係紅米5000零蚊嘅，咁算係佢嘅檔次係貴啲啦嚇，電競比較勁嘅嗰啲電視啦。但係嬲尾大家都睇到啦，我寧願用平啲嘅系列啊，我要70寸，我覺得70寸大部啲好睇啲，係啦。咁然之後再過嚟呢邊就有個邊櫃啦，係啦，咁啊淘寶我記得好似1100蚊啊咁上下啦，咁就都幾
好性價比嘅，質量就唔係話好高噶啦嚇。咁我話俾大家知，嗰啲櫃咧，佢直頭係冇嗰個手把俾你拉出嚟嘅，你冇話一推咁樣識彈出嚟都冇嘅，真係自己手掹出嚟。但係個儲物空間啊，正常嗰種咯。咁啊，好似啊，我記憶中係1100蚊送上門裝埋俾你，唔知2米咁上下定2.1米嘅高度啦，係啦。咁下面咧就可以嘅，有呢種機關嘅，即係撳落去彈出嚟，係嘛？啊咁啊，入面啊擺啲普通生活物資咁樣都幾好嘅。咁然之後呢一邊咧，固之然就係食飯嘅區域啦。咁啊就一張標準嘅4人台，係啦，食飯嘅。咁啊買咗啲臨時嘅物資，一陣有機會再講。雪櫃啦，都係好耐以前買落噶啦，咁就700零蚊。係啦，呢一度咧總結簡單講下，就係內地買呢啲大家電咧，即係要求唔高咧，其實真係有一啲好高性價比俾你選擇。你買雪櫃啊、洗衣機啊，我記得呢個700幾，洗衣機我記得嗰部都唔係最平嘅800幾，電視咧70寸啊2000幾，係咪？啊，雖然佢係雙11嘅嚇。咁冷氣啊，你上網揾下，有啲千幾蚊都有咁樣。咁呢啲日常生活嘅呢啲家電咧，內地性價比真係好高啊！即係 Simon，你諗下香港其實咁多年啦，咁啊有啲家電咧都壞咗要換，諗下咩價錢？咁我都要俾，係咪？咁啊內地就真係平好多咯。咁之後就廚房啦，廚房咧上面就全部係呢啲係咪叫吊櫃啊？儲物空間爆炸啦，係咪？咁然之後咧係有窗口嘅咁樣，但係有一個大嘅缺點嘅。嗱，呢一度佢係有2個洗手盆。嗱，大家留意一下呢一度呢一埲牆 ，OK？ 即係你發唔發現啊？我得即係洗手盆，我係要側住個位得半個身可以去洗碗嘅，所以咧呢個位就注定係一個缺點嚟嘅啊！洗碗唔方便。咁但就冇辦法啦，佢就係咁啊！我話俾大家知 ，OK？ 好，各種3煲罌罉啊，同埋呢個爐啊，煤氣爐啦2個位啦，係啦，好污糟啊！我遮一遮住佢，唔好意思啊，太污糟啦。咁啊，得閒大清潔啦。咁啊，同埋嗰啲柴米油鹽啊，各種嘢咧，都唔知有冇過期啦。咁啊，一陣清咗佢啦。咁然之後咧就係呢個微波爐啦，正如之前所講，如果太平嗰啲微波爐咧，可能係連大中細火都冇得控制嘅。咁呢一部咧，就有得控制，我記得500蚊嘅，都唔算平啊。如果內地微波爐嚟講，小米嘅，但係正常啦，幾好用啦嚇，咁就。但係提醒大家，最平嗰啲功能可能真係有缺陷咁嘅意思啦。咁啊，呢度咧有個架啦，係咪？啊，咁啊，淘寶買嘅。呢啲廚房嘅儲物架咁樣啦，咁啊可以伸縮嘅佢，咁我特登咧就整到佢夾住嗰個微波爐，咁啊上面又多2層儲物空間啦。咁啊之後呢一度咧一開始嚟內地咧都係其實盡量慳錢嘅，我就自己係咁，所以咧你會睇到我哋啲幾廿蚊、100蚊嘅嗰啲煲水嘅，咁就依家。深圳有部咪幾百蚊嘅，遲啲就應該擺呢度啦嚇。咁啊冇位擺個電飯煲啦，電飯煲就我啊真係冇乜幾可煲飯，咁就應該攞去呢一個嘅雜物房啦，係啦。咁然之後咧，就呢度又有個角位啦，可以買嗰啲膠架，又有啲儲物空間啦。同埋嗲2句呢啲家電啦，咁啊之前影片都講過啦，呢一度咧就用小米最平嗰個風筒，99蚊嘅，係啦，個嘴都甩咗啦，唔知去咗邊啦。咁就當然啦，最平啦，就係爭啲嘅，即係我自己都感受到佢吹出嚟嗰啲風咧，真係會比較乾嘅。咁會唔會話傷頭髮？我就真係唔識講啦。不過冇咩好講啊，99蚊用到今時今日都係正常嘅。尋日我都喺度吹頭，係啦。之後呢一個咧就係臨時買嘅，淘寶幾廿蚊嘅無線吸塵機嚇，提醒大家啊，條線都冇掹甩咗，無線吸塵機，大家注意佢嘅價錢只係幾十蚊，我記憶中好似80幾蚊，係啦。
咁當然啦，比起一啲大品牌幾百蚊起嘅甚至幾千蚊，咁梗係有差距啦。做工好膠嘅咁樣，咁但係佢嘅價錢係幾十蚊，佢嘅性價比真係拉爆，佢都真係吸到塵。不過你話會唔會爭啲啊？呢個好明顯都係真係爭啲嘅，但係佢真係做到無線吸塵機，然後係幾十蚊賣俾你。嗱，咁之後就睇下沖涼房、洗手間啦。咁有窗口啦，係咪？有乾濕分離啦，係啦。咁之後上面有暖風機啦。有暖風機咧，冬天真係舒服啲嘅，係啦。特別是老友記注意安全同埋呢個保持健康唔好凍親，係啦。咁同埋洗手盤，緊湊型啦，但係2、3個人住嘅話係 OK 嘅，其實係啦。之後就睇房啦，係啦。其中一間房大家睇到啦，其實咧就唔係攞嚟瞓嘅，俾我攞嚟做嘢嘅。不過立亂又冇乜好討論嚇，因為嗰啲嘢都未攞翻嚟呢邊。依家好多嘢臨時用一用嘅啫。咁原本咧擺床1.5米嘅床，呢度可以擺衣櫃嗰啲係夠位嘅咁但係就攞嚟俾我做嘢咁樣。咁之後都有呢個窗台啦，都有啲位啦，但攞嚟暫時都係擺緊雜物嘅啫，係啦。咁呢個儲物櫃同出邊嗰個咧係極度相似嘅。咁嚟到內地咧就有地方擺啦，就會買咗啲模型擺下啦，自己個人喜好係啦。咁呢一部咧千零蚊啊，呢隻莎莎比我記得，咁呢做工都幾靚嘅。我自己都幾中意。咁香港咧唔係買唔起啊，係你冇地方擺嘅，呢個先係最大嘅問題。同埋咧亦都嗲兩句咁嚟到內地咧，準備一下可能有個盒咁俾你擺嗰啲自己個人重要嘅證件，可能香港嘅一啲鎖匙等等，其實我就擺喺呢度。之後一個銀包啦即係喺內地出街嘅銀包啦。男人嘅話，準備個剃鬚刨啦，同埋咧，如果你話真係啱啱搬嚟內地嘅話咧，提早準備一個內地嘅快充嘅充電線啦，呢啲咧都係即刻係有幫助嘅講一講 ，OK。咁所以咧，你會睇到有一間房係攞嚟俾我攞嚟辦公嘅拍片嘅各種嘢，咁所以咧就少咗一間房係啦。第二間就中房啦，係啦。都係有個窗嘅，都大嘅係嘛，個窗係啦，1.5米嘅床，1.5米嘅床係嘛，咁就一個人瞓就好舒服啦，2個人瞓都 OK 啦，係咪？喺香港1.5米嘅床根本就2個人嘅。咁然之後就係呢個衣櫃咧，又係不知名品牌嘅淘寶貨千零蚊嘅咁就但係呢一個衣櫃咧就質量真係麻麻地。不過我就唔打開俾大家睇啦，大家都明啦，入邊一定係啲咩底衫褲係嘛，大家都明啊。咁我就唔打開啦，只能夠講，如果俾我歷史重嚟一次，咁我就唔好再買啲咁平嘅衣櫃，買啲貴啲嘅，冇辦法嘅，質量真係爭啲。咁之後有啲膠盒啦，都係裝衫褲嘅，係啦。咁整體上呢一間雖然係中房，咁但係你擺完個衣櫃，擺完啲膠盒咧，都仲係有空間嘅，係啦。所以空間上其實都 OK 嘅。咁之後咧，再行落過去啦。咁呢一度咧就門口啦。之後咧呢度就有訂做一個櫃啦，擺鞋櫃啦。如果你真係租樓入到嚟有冇鞋櫃都係一個考慮，係嘛？咁然之後上面就有啲儲物空間啦。咁唔知大家有冇印象呢啲？當年疫情一開始嘅時候，好長一段時間根本就買唔到呢啲咩酒精消毒嗰啲嘢嘅，去到後尾超市就開始有啦，就買咗一大堆，用到今日都未用完。第三間房咧就細房嚟㗎啦，你哋睇到。咁呢度咧係1.2米嘅床，我記憶中係。咁同埋呢張床係非常唔好瞓㗎啦。咁我就諗住係
純粹攞嚟做雜物房嘅啫。因為咧佢就係冇裝冷氣嘅冇裝冷氣嘅，咁所以咧盡量就未必瞓呢一度噶啦你夏天到時真係陰媽爹啊，係咪先？咁所以就攞嚟做雜物房咯，亦都講下啦。喺內地住咁可能好多時候，我哋租嘅地方咧係地方比較大喎，咁有一間細房攞嚟做雜物房咧，我覺得係明顯係舒服嘅，係啦。呢啲都係自己一啲睇法。咁然之後啦，啱先咧就超市嗰度即刻落單就嗌咗啲臨時生活物資啦，係啦，都講下啦。去到內地或者一個新嘅地方你喺嗰度定居退休又好，長住又好，即刻買一 pet 水，係啦。我唔理你嗰間屋有冇乜嘢濾水器都好，你嗰間屋可能一段時間冇人住啲水都可能冇咁乾淨，直接買一 pet 水。係啦，然之後以防萬一啦，買定啲公仔麵嗰啲嘢啦，營多撈麵咁我哋自己食開嗰啲啦。肉丸我都唔買住因為咧我就未完全搬入嚟嘅，買啲罐頭以防萬一嘅都係啦。雪櫃我都未必開嘅依家等我遲啲真係搬過嚟先呢個蛋撻呢個葡撻9個9 6隻質量都唔錯嘅，衰鬼係啦。呢啲就真係內地超市屈機嘅地方，平到你阿媽都唔認得。沃爾瑪嘅呢個都仲要係都貴啲㗎啦，叫做咁6隻9個9，係真係抵到爛咁之後廚房仲要買下豉油洗潔精呢啲即刻買啦我嗰啲舊嗰啲可能換咗佢抌咗佢㗎啦，擺咗好耐。咁之後咧就沖涼嗰啲沐浴露洗頭水牙膏仲有嗰啲沖涼嘅毛巾洗面嘅毛巾拖鞋即刻買新嘅一堆嘢。之後咧我床單都買埋新嘅，係啦。呢啲咧就臨時搬入嚟嘅一啲即時嘅物資好啦，今集咧就大概嚟到呢一度最後都同大家講聲唔好意思係會比較多混亂同埋污糟啲嘅畫面，係啦，我自己拍都覺得非常之刺激同埋咧就係若果觀眾朋友係對嗰個換乜嘢家私設備咧都可以留言講下㗎。今集影片咧就嚟到呢一度，希望下一集咧就係相對比較整潔嘅一條影片。清潔嘅清潔，抌垃圾嘅抌垃圾，執嘢嘅執嘢，希望下一條咧就舒服啲。我哋下集再見，拜拜。